呢度咧第4節準備開始啦。咁啊，Won 都活力充沛啊！休息嘅時間都係出邊射波嘅。咁啊，睇下第4節可唔可以力挽狂瀾啦？雖然而家係落後緊3分嘅。咁咧，沙人就出翻嚟呢邊開波噶啦。咁啊，傳俾打車俾翻沙人。佢要打車走位啦，咁喺側邊嘅 Sanford 啦。之後俾咗阿 Rex， 阿 Rex 一轉身就射，咁啊炒咗波唔緊要，攞咗籃板，阿 Rex 再射，呢個插板咧就搞咗啦。咁貌似呢球咧好似有些少心急啦。咁啊傳翻俾12號，喺人哋嘅進攻點咧，主要應該都係12號噶啦。咁21號咧鳩掉上去咧，咁啊炒緊咗，咁但係咧打車攞咗籃板俾咗 Sanford 咧就一路帶翻上去噶啦。咁啊走晒嘅時候咧，一傳咗俾側邊打車一個搞動作，俾緊出邊嘅沙人就定啲，再俾緊 Sanford 會唔射咧？都係唔射，走兩嘢之後咧，近啲咧再上翻上去嘅。咁啊成功攞2分啦。咁啊 Sanford 咧呢下咧就搶得都靚嘅，但係 finish 少爭啲啦。睇嚟 Sanford 咧好黑數啦。咁咧就好黑數啦，係咁 mark 撚到咧12號嗰個咧都閪晒面噶啦。咁啊球證呢邊吹咗，可能係 Sanford 犯規啦。13號左望一望，俾咗個毒瘤啦，毒瘤啊射咗3分，炒撚咗。咁啊 Sanford 呢邊攞咗個籃板，有少少緊湊嘅味道啦。暫時比分好似23比24，落緊1分嘅啫。即係中間 Rex 選唔選擇俾翻沙人？沙人之後俾翻個 Rex 咁啊，但係 Rex 咧就接應唔到啊呢球。咁啊人哋黑鬼就大晒㗎啦。咁啊游咗翻之後俾咗13號，咁樣俾佢射球3分咧，居然就復入咗啦。咁啊將個比數拉開到27比23。可能這邊俾咗塔車咁射3分啦，果然啦，一高拋個線，但係可惜咧就炒咗嘅。咁咪12號攞翻籃板，咁啊戰士都一路跑噶啦。就俾黑鬼啦。咁呢邊咧占士咧就一個犯規嘅。好似唔多次喎，好似人哋犯規嘅。咁呢邊咧就換人啦，就話是要換人啦。一嘢咧整個大兜亂咧，就好似除咗 Sanford 咧，其他都好似換晒出去啦。咁啊啲人就示意咧就叫 Sanford 咧同佢講話猜下波先，咁睇下點樣猜法啦。咁啊俾翻 Jason。拍兩嘢掉翻俾出面潮基咧一個3分咧就即刻試射啦。咁啊炒咗，咁啊個波就碌咗落12號度俾翻黑鬼啦。黑鬼俾翻個球隊度啦，亞洲仔，咁樣出撚咗界真係柒到冇晒朋友。呢個真係好幫手嚟嘅12號。咁啊 Sanford 呢邊傳翻俾潮基啦。潮基俾翻中間Won拍兩嘢時咧。有得拉地俾人偷咗，不過唔緊要 ，Jason 攞咗之後咧，俾翻 Sanford 再傳翻出去，懶鳩屎啦。咁啊，好似有少少誤會啦。咁啊 ，Sanford 成功一個防守啦。俾咗靚波 Matthew 即刻一上就插翻2分啦。我呢兩球有少少熱血啦，有少少熱血嘅感覺啦。咁呢度傳翻俾9號黑鬼啦。打翻上去，咁啊鳩插翻時咧，自己揼一隻腳甩撚咗咧。雖然瞓身演出係趁都冇朋友啦。咁啊 Jason 攞個波之後咧，俾咗 Sanford 咧就一個瞓身演出咧就打鳩晒關鬥咁樣噶啦。咁啊但係12號睄都唔撚睄佢啦，知佢攏嘢噶啦。咁啊不過都成功補2個犯規，唔係成功補2個罰球。咁啊呢幾球都係全靠對面啲傻閪嘅失誤啦，再次攞咗一個得分嘅機會啦。
咁啊，睇下聲課可唔可以把握到呢兩球罰球啦？擦咗。雖然聽到我哋觀眾席嘅批天都係加油，但係可惜啦，聲課都係問水啲一啲罰球。仲有一球，都係炒埋嘅。哇，好跳得相當高啊！人哋攞咗籃板之後去22號啦。傳咗個柒嘅波之後呢，喬 J 就中獎啊嘛，冇啦攞有個波攞嚟，一個上籃啊！不過可惜啦，炒咗呢邊傳翻俾黑鬼啦。喬 J 呢度呢已經回防啦。黑鬼呢就喺度喺度掠下嘅時候呢，佢吹撚咗。人哋呢13號都嗌晒啦，好似好不滿呢個。好似打到有少少情緒出嚟啦。俾側邊 Jason 點處理？俾中間喬 J 俾翻Sanford兩下跑翻出嚟俾翻阿汪。阿汪呢就即刻又壓上去嘅時候呢，又俾人哋12號呢又犯規啦。再次嚟到射罰球啦。阿汪都相當多罰球射嘅。阿汪咪好好把握呢兩個罰球啦。冇問題啊，jab 聲嘅。暫時呢度咧，第4節就3分半鐘度嘅啫。射埋呢球入埋呢，就嚟咗個27比27，打成平手㗎啦，暫時。睇下大家嘅表現可唔可以繼續 keep 落去啦。俾咗13號，俾咗出邊12號啦。12號應該想減速㗎啦。減速嘅時候呢，就成功搏到個犯規嘅。嗰2分都當入埋嘅。嚟打咗個 N1 啊，俾人。人哋都好起勢啦，嗌到閪晒啦。所以罰球炒咗，汪成功孭位咧，攞咗個籃板，俾翻個波喬 J 啦。喬 J 帶翻上去嘅，俾咗 Jason 一個小嘅步俾 Matthew 就起手射出嚟啦。射失咗呢個波，俾人哋攞籃板咧 ，Jason 即刻衝翻過嚟回防㗎啦。俾翻呢邊22號會自己鏟晒咧。Sanford 都係夾佢三文治啦。相當混亂底下咧 ，Sanford 咧就都掠到罰球咧，但係都失晒重心啦。就好似話踢到個波咁樣出界嘅。黑鬼下翻波呢邊。三人士咧就嗌翻個 time out 先啦。時間仲有2分鐘到嘅啫，好似打得有少少亂啦，而家又睇下可唔可以俾大家球員沉澱一下心情，重新出發啦。見到塔車咧都起勢啊，拍阿 Matthew 屎忽抽水啦。講啲17鼓勵性説話咁啦。睇下大家可唔可以打翻上去啦。13號起勢咧，同球證咧喺度傾偈啦。好撚多意見嘅呢個13號，呢條柒頭啊13號啊。嚟到人哋開翻波啦，就俾13號嘅時候咧 ，Sanford 咧一出嚟咧就爭啲掠甩咗個波嘅。不過呢度咧，喬 J 再嚟一個快攻，一掠咧成功攞咗2分啦。但係咧就打撚到喬 J 咧隻腳好似有啲受傷拗柴嘅感覺啦。好似有少上出嚟開鳩嘅波啦。但係22號球員呢就伸咗隻手出嚟咧，就喬 J 都唔好意思屌柒佢啦。就
人哋推佢應該。咁啊，潮姐雖然整親腳，不過唔緊要啊，再切多你一球啊，再嚟多一球。咁啊，大家好似打得有少少情緒高漲啦。咁睇下潮姐咧都硬淨嘅，睇佢都當冇事發生噶啦。呢邊12號咧叫翻上嚟，睇下13號點啦，摁下俾翻22號。咁啊，Jason咧就逼撚住佢噶啦。咁啊 Matthew 再補位，一個連環劈啦。跟住呢邊咧就示意咧就應該係踩咗界嘅。咁啊出界有1分18秒啫。見到潮姐呢邊都咬晒牙，應該仲有啲痛嘅。咁啊嚟到呢邊雙 Jason 射咗3分，Jason 呢邊咧射翻個鳩士3分波啦，再領翻3分。咁啊睇下可唔可以防到呢一球啦。咁啊呢邊咧，喂 Sanford 係咁揾隊友拉起身咧，終於咧Jason 睇唔慣啦，就拉翻起身啦。呢邊應該就吹罰下 Sanford 噶啦。咁啊場邊咧，坦克車一路咧就同球證咧喺度唔知講乜撚嘢嘅，死針噶啦。咁啊一直可能屌老母臭閪噶啦，大家好似有啲意見不合啦。呢邊咧就係咁吹啦，係咁吹啦，認屎認屁啦。out fan 添啦 ，Sanford 而家同人。咁咧嚟到呢邊咧，仲有57秒，咁但係球證咧同我哋對面嘅球員咧都係有啲意見嘅。咁啊，搞完一場大龍鳳之後咧，終於咧都射得開波啦。咁呢邊咧人哋準備開翻波嘅。咁啊，俾翻13號，俾翻成12號啦，應該都係呢個進攻點嚟啊！12號咪落去啦。咁呢度咧時間係完全冇 run 過個鐘嘅，時間仍然係57秒嘅。咁咧以為一射罰球，其實咧係完全冇嘅。咁咧開咗咧，坦克車咧仍然係同人哋喺度拗咧，係冇 run 到個 court 嘅。咁啊 Won 咧攞咗個籃板之後，俾翻啊，屌你諗呢度咧，球證又吹個老母臭啦。應該隔離頭先嗰條入邊嗰條光頭佬對面嗰個咧就冇撳到個 court，咁球證咧就起勢屌個老母臭閪噶啦。你做乜春嘢啫咁啊？咁啊，坦克車咧都一直係 keep 住屌個老母臭閪噶啦，屌柒個胡鬚佬噶啦。咁啊呢度咧，但係時間都係報翻去57秒嘅，球證仍然喺度，仍然係屌個老母臭閪嘅。咁咧好有戰術啊！咁啊睇 Jason 開波，俾翻 Matthew，Matthew 俾翻 Jason 俾翻阿 Won 之後俾翻 Jason， 再俾翻 Sanford 啦。咁啊 Matthew 咧一上嘅時候咧，就 Matthew 一個二話不說咧，一個好漂亮嘅。不知名嘅射波啦，雙手掉喺後邊啦，咁就成功博到個犯規嘅。咁啊睇 Matthew 處理呢個罰球，爭少少。咁啊 Jason 仍然都拍晒手話好波噶啦，咁啊俾翻信心 Matthew， 睇 Matthew 點處理啦。jab 聲 Matthew。唔係講玩㗎，暫時仲有43秒啦，仍然係冇撳開個鐘嘅。開始啦，咁啊暫時分33比29，領先4分嘅。咁啊呢邊咧黑鬼咧就俾人吹咗走步啦，咁啊相當之戇鳩嘅，咁啊都氣勢如虹㗎啦。咁啊潮姐呢邊俾咗Sanford，咁黑鬼即刻跑出界。咁啊，仲有35秒嘅啫。
咁啊，潮姐係咁起勢叫 Jason 過嚟啦，一係掉翻過嚟俾阿 Sanford 一啲傳俾 Matthew。咁就 Sanford 係咁話慢慢嚟㗎啦，咁人哋咧即刻打撚晒一錘就咪落 Matthew 心口度。Matthew 就憑自學硬漢子咧係練不改用嘅形意。咁啊 Jason 側邊開翻波啦，喺出邊嘅潮姐啦，時間仲有30秒。咁咧就起勢咁推人㗎啦，咁但係屌，潮姐咧完全唔撚射你嘅，再過撚埋你一傳嘅時候咧，又俾黑鬼咧撩撚咗出界㗎。咁啊，潮姐都笑晒口㗎，你個柒頭冇撚出聲啦。潮姐俾靚波阿汪就上啦，不過咧就人哋黑鬼咧鳩屎啦，點解射咗3分啊？咁咪一嘢射咗個3步爭嘅，咁睇嚟呢場都定啦。時間咗12秒，咁啊仍然我哋開翻波嘅。俾 Matthew， 咁一個黑鬼咧就一嘢咧就撞落潮姐度，潮姐已經 A 佢老母臭啦，都非常惡意啦。咁啊時間仲有12秒咧，頭先係完全冇温過鐘嘅。咁啊潮姐都係咁嗌啊，叫阿汪噶。汪咧就轉咗3個圈先見到，咁啦，潮姐呢邊咧就攞翻個波，就唔撚同你急啦，隻腳都仲有啲痛，咁啊呢啲氣氛有少少詭異啊，睇落。咁啊最後第4節完場啦，全場就最後33-29啊，就贏4分嘅，大家都懶係嘢握下手咁啦。咁啊，今日嘅表現睇嚟都係可圈可點咁樣啦。咁啊，好似都唔係幾好嘅。咁但係見到呢度咧，仍然爭執緊啊，個胡鬚佬繼續係屌個老母臭閪啦。咁啊，球證都好耐心同佢解釋嘅。點算啦？第4節就完啦。期待下星期同大家再見啦！星期日嘅球迷世界。遠啦，完啦，再見。